好啦，我哋而家爬緊呢個叫做鳳羽石澗啊，鳳壁石澗啊，最險呢度啦，講低啲要落繩，落2條繩嘅要。係啊，爬嗰度嘅拉繩過。啊呢度。係咯，我就係覺得你點解行落嚟呢度？慢啲啊，你慢啲啊，慢啲啊，唔好急啊。我慢啊。係啊。咁快嘅。講獨上啊，陳，你唔係講依坡咩？唔係就翻嗰個垂直位啊！就嗰度爭尺零啫。哦，爭尺零啫。抌落嚟啊！金膠，係啱啱好嗰度。右手揸，右手揸，右手。你左手。唔係，我影一片先，跟住再影相。上咗嚟啊！我哋幾個。豬打嗰個上咗嚟啦。掂啦，上到。好容易上嘅啫，掹實啲就得。係啊。順得過，全部順得過。你揸啲裂啊！揸啲裂啊！一個裂啊！有腳位定住啦。係咯，呢個會好正。揸裂啊！掹上嚟啊！嗰隻手一邊寫，嗰隻手唔好咁耐啊！冇力㗎啦，你唔好停咁耐啊！拉上先。唔好咁耐啊！上邊嗰個位啊！唔好咁耐啊！嗱，你唔驚㗎啦，你上到呢度你唔使停㗎。你玩拉上啲，隻手上啲，唔好揸咁多條，揸一條好啦你。揸一條，有咁高上啦，揸咁。單手。係啦，呢隻腳呢度，嗰啲，有一隻腳攤直，一隻腳。左腳上唔係呢隻上嗰度，左腳上呢兩級，係，跟住按自己呢腳呢邊，知唔知？知 ，OK。好啦，按啦。啱啱順晒你啊！好力㗎！阿師你揸住隻手請佢上去，一係請個背囊。唔係你咁咗，你呢度嘅啲女士。妹仔就驚。揸晒繩嘅咩？唔好揸草啊！我揸實咗㗎係啊，即係好似上嗰條藤都要樹根隻咁啊！點俾佢哋啊？我攞條繩啊！我想放繩我，放繩啊！咩繩喺乜球度啊？真係我有繩。係啊，喺度。掹條繩上去邊？跳得，你唔使啊陳，我等條繩俾你。呢個位啊！你上咗去陳，你轉左啊！點解啊？轉嗰邊啦！阿發仔喎。佢哋唔想啊，佢哋唔想呢個位啊，佢哋想嗰個位啊。影相位啊嘛？哇，正喎！阿發哥呢個影相位啊。係啊，影相位。一級 cameraman。同埋你場有水有太陽。而家上去綁條繩。試埋嗰條繩啊？唔係綁條繩啊，用自己條繩。埋左邊嗰條。嗰條驚佢霉啊。阿太咪落埋同埋。係啊，因為濕水啊嘛。同埋三寶咯。你多人用啊。嗌自己都驚唔明啊！你睇左手邊有隻位㗎，有條繩俾你綁手啦。好啦，而家到咗倒碗崖要落繩嘅地方。咁上面落繩。擺條繩上去啊！排隊。冇晒車，冇晒線先。係啊，冇位啊。係啊，冇位啊。到碗崖最危一個位。好啦，食對水塘啦。唉，落緊。好大風。鳳凰山頂，係石文加物落。我揾塔，呢邊係頭部地過去啊。
家喺羅漢塔頂，我對面咧就係一樹洞啦，有幾個過咗一樹洞。一樹洞，啲哥，我哋就兩個，喂，幫你影相嘛，拍片嘛，拍片啊！好攰啦，不如落晒去咯喎，我哋要落去咯。好啦，而家落返羅漢脊啦，大隊已經好多人落咗去羅漢脊，落去食完夾啦。哦，呢度就係羅漢塔，落去羅漢脊。